我好記得嗰年係2010年，喺我人生嘅轉捩點，就係我要做啲乜嘢去服務社會啦。咁就睇到電視廣告，好缺人手喎，醫院啊、養老院都好缺人喎。跟住我自己就係去作出一個決定，就去考咗一個保健員，接觸好多洗腎嘅病人。因為洗腎咧，真係一個好痛苦嘅經歷嚟嘅。佢哋每一日要被洗3至4次，佢哋唔可以出街啦，唔去得遠啦，亦唔可以食得多啦，亦都見到好多有一啲中咗風嘅人士啊，長期躺喺嗰張床度，每一日就係為賴眼光光望住你冇反應嘅老人家。咁我發現屋企好多藥啊，無論藥膏啊，藥都好多嘅。咁到佢我親眼目睹佢第一次糖尿病發作嘅時候咧，係我哋送去醫院，佢突然間暴瘦咗1個禮拜，瘦咗好多。以前媽媽都好肥，咁跟住由1粒藥開始啦，咁就一路食藥覆診，食藥覆診，跟住身體越嚟越衰弱啦，就去到突然間發現有癌症乳癌。咁乳癌我哋都係即時揾醫生處理啦，咁又做咗手術啊，食咗5年嘅藥物啦，咁樣事後個癌症科藥物啦，跟住就結果有心律不正啊。咁我媽媽就成日同我講：哎呀，我吞唔到嘢啊，我冇氣啊，我又有便秘啊，或者係我腳痛啊咁樣。咁呢啲我都係佢講一次，我就記在心裏面啦。咁啊揾方法俾佢啦。咁到喺事隔咗，起碼係15年啦。到有一段時間，佢係全身水腫得好嚴重。咁望到佢，我好驚，就好似喺老人院見到啲老人家一樣，臨死之前嘅樣。我就主動就揾咗而家我所使用嘅 eLife 嘅老闆。咁我主動去認識佢嘅。咁我即時了解完，知道佢嘅功能之後，我就將佢帶咗返屋企。咁好開心嘅就係咁多年解決唔到嘅問題，使用咗呢個 eLife 咧2個月嘅時間咧，我媽咪嘅身體狀況咧竟然係一度一度咁樣逆轉。係啊，第一水腫，而家5年啦。我最近問佢有冇水腫過，佢話冇再水腫啊，食嘢就好正常啦，冇再落錯格啦。跟住另外便秘，咁以前一路一如既往，佢都係長期睇中醫啊，去諗住補下條氣，咁啊氣又冇，所以便秘啦。跟住佢就呢個問題都消失咗。咁另外佢腳痛啊，咁我就最 amazing 嘅覺得就係佢用咗呢部 eLife 之後咧，佢6個月竟然連拐杖都唔拎。直至到而家，佢都冇拎我起條拐杖。見到我媽媽咁多嘅好轉啦，其實我就將呢一樣嘢成為我自己嘅使命，亦都當咗係一個事業咁一齊去進行。係啊，唔係坐喺屋企喺度燃燒咁樣嘅。係啊，嚟到我哋嘅公司坐係燃點翻佢哋嘅生命，等佢哋係有希望、有尊嚴，唔需要去靠人。